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有觀眾咧就想我哋介紹一下大坦沙，肯定就要滿足觀眾噶啦。Go go go！呢度係6號線地鐵坦尾站 I 出口，地鐵一出嚟，我哋咧就往呢個方向行，穿過呢大片嘅電雞停車場啊。行過咗電雞停車場冇幾遠之後呢，就會見到呢間周心雞噶啦。佢都好出名噶，佢嘅雞呢都幾好食噶。咁喺周心雞嘅對面呢，就係雙橋公園啦。有冇人知道點解會叫做雙橋呢？不過一陣間再同大家講啊。我哋先帶大家睇下公園先啦。呢個雙橋公園係1997年起噶，以前呢就係有圍牆嘅正常公園。2020年之後就拆咗圍牆咯，變成咗一個開放式嘅公園。我覺得呢種開放式嘅公園呢，靚好多噶，睇落去成個城市都高級啲啊！希望以後全部公園都可以拆咗圍牆啊！反正大部分公園都係免費嘅，圍牆嘅作用唔大咯。呢一個呢就係大坦沙啦。大坦沙呢屬於廣州荔灣區，四面臨江，係珠江嘅一個江心島，由牛古沙、大坦沙、大坦尾3個小沙洲組成噶。島上面呢有3條村，分別呢係河沙村、坦尾村、西郊村。本嚟呢係屬於白雲區噶，2002年開始就改屬荔灣區管轄啦。大坦沙喺1963年嘅時候，雙橋煙雨呢就入選咗羊城8景之一。廣州嘅珠江大橋係橫跨大坦沙噶，由珠江大橋東橋同珠江大橋西橋組成。每逢煙雨時節，珠江大橋嘅橋身若隱若現，同周圍嘅山水田園就會構成好靚嘅畫面噶。不過呢個講嘅呢係1963年嘅時候，依家就唔係山水田園啦。1989年之後就變成咗同大坦沙淨水廠構成嘅好靚畫面啦。下面呢一座就係大坦沙淨水廠啦，係用嚟處理荔灣區、越秀區同埋白雲區嘅城鎮生活污水嘅，一日係可以處理55萬噸污水噶。呢啲大水塔呢，仲可以利用落差嚟發電噶，一年可以發10萬度電噶。綠色嘅呢啲呢，唔知係咪就係微生物呢？聽講佢係用微生物嚟處理污水噶。成個水廠嘅規模呢係好大噶。大坦沙以前最出名嘅呢，就係海角紅樓游泳場，係1946年由西關名流梁世光先生同幾個西關富商出資起嘅，係廣州最早嘅天然泳場。以前係直接用珠江河水噶，所以就起響江邊啦。後嚟就因為珠江河越嚟越污糟，而且泳場太舊啦，所以1988年呢就停咗業，一直去到1997年先重新開放。我細個嗰時呢都經常過嚟游水噶，仲有珠江河正對面嘅西郊泳場都係我經常去噶。西郊泳場呢就重新裝修過，靚咗好多啊！以前細個時候呢係冇咁靚噶。不過以前西郊呢，就係有燒烤爐嘅，可以燒烤，一路游水一路燒烤，游到攰咗就上嚟食幾隻雞翼，哇，都係幾特別嘅體驗嚟噶。依家睇到呢個呢，就係西郊泳場啦，大家有冇嚟過呢度游水呢？仲記唔記得佢啊？雖然變化真係有啲大啊，依家呢係做咗好多仿沙灘嘅設計噶，睇上去呢就高級咗好多啊，仲有好多綠色嘅植物啊，遮陽傘啊。無論係游水嗰個定係睇住你游水嗰個都冇咁攰啊，睇上去真係好咗好多啊。可惜啊，依家冬天呢係唔開放噶，所以就比較冷清啦。廣州嘅大部分泳場呢，冬天都係關閉噶。依家游冬泳嘅人呢，應該就比以前少咗好多啦。可能老一輩嘅人更加習慣游早泳啦。依家啲後生仔呢，就比較中意去健身房度做下 gym 就算噶啦。好少話堅持1年4季去游水嘅。右邊好粗嘅呢一條呢係高鐵線嚟噶，所以如果住喺呢邊呢，其實係會有少少噪音噶。但係見唔見啊？依然都係有好多高樓噶，因為呢度呢，依家又真係一個好繁榮嘅生活區喎。佢無論係去海珠區啊，
越秀區啊，定係天河區或者係過佛山都非常之方便㗎，路程都差唔多時間喎。所以咧就吸引咗好多打工人嚟度買屋，亦都有唔少嘅物流站咧喺度設咗運輸點㗎。呢邊呢啲高樓咧睇出去咧，其實係見到珠江嘅，而且係三江匯嘅位置。咁呢度最高嗰幾棟咧係睇到年初一嗰個煙花匯演嘅，不過景色就唔係好壯觀咯，叫做睇到咯。但唔好睇少呢啲樓喎，都要賣成5萬蚊一方㗎。喺雙橋公園嘅對面呢，就係我哋要去食嘅餐廳啦。呢間黃金甲啊，高高高！呢間係黃金甲橋中店，最近嘅地鐵站呢係6號線地鐵坦尾站 I 出口。依家黃金甲呢，仲有同以前嘅元記一齊合作整羊肉煲㗎喎。元記羊肉煲呢，喺廣州係非常之出名㗎，可以話係羊肉煲界嘅黃埔軍校啊。咁黃金甲呢，就係廣州老牌嘅食乳鴿專門店，最初呢係開響瑞鹽路嘅，瑞鹽路出品係最好㗎，不過太過偏僻啦，所以就執咗咯。中山7路店呢，我以前都經常去食㗎，不過都已經執埋添啦。呢間橋中店呢，我就係第一次過嚟食嘅，試下出品點樣啦。好，行入大門度，冇人迎門嘅，都有幾多服務員，幾大下㗎呢種。有少少似茶餐廳融合咗農家菜嘅裝修咯，藤椅啊，仲擺咗啲酒埕啊、木架喺度做裝飾嘅，燈呢係整到好似紙燈籠咁樣㗎，咁啊整咗啲路牌啊，好多標誌性嘅打卡點㗎。如果你食羊肉煲呢，坐出面露天嘅呢啲位啊，係會用炭爐㗎，而且搭咗嗰啲竹啊做裝飾嘅，都幾有 feel 㗎喎。坐好咗就可以睇睇菜單啦。茶位大廳嘅話咧係5蚊一位嘅，房嘅咧就8蚊一位。功夫茶咧就會貴一啲嘅，飯嘅話咧就5蚊一個，紙巾2蚊一個，其他收費都有寫明㗎啦。咁睇睇佢最招牌嘅係咩先？就係呢個啦。嚟親呢度肯定會食嘅乳鴿啊！大廳價咧係33個8一隻嘅，做嘅咧係爆汁山炸鴿啊！最有特色嘅咧係佢呢度嘅乳鴿係有好多做法㗎。除咗比較傳統嘅山炸之外咧，仲有沙薑鹽焗乳鴿、黑金乳鴿、豉油黃乳鴿，價格咧都係30幾蚊一隻嘅。咁除咗乳鴿之外咧，依家仲有樣好特色嘅嘢食啊，就係同元記合作嘅羊肉煲啦。有禾港黑山羊肉啦，108蚊一斤；禾港黑山羊香138蚊一斤，同埋禾港黑山羊腩啊，138蚊一斤。咁呢羊肉咧係斤半起點嘅。咁呢個價位嘅咧就肯定係生稱㗎啦，生稱嘅羊係會重1倍㗎喎。呢個禾港煙燻系列咧，仲有一個禾港鵝公嘅禾港豬手啊，同埋一個禾港4寶啊，就由158蚊到208蚊一煲嘅，會送時蔬同埋一個布拉腸嘅。咁仲有得食180日嘅生黃雞煲㗎。咁除咗呢煲之外咧，梗係要有啲配料搭配一下㗎啦。下邊嘅咧就係配料啦，由10幾蚊到20幾蚊啊。反過嚟仲有好多菜式可以揀嘅，例如乳鴿靚湯啊。可以揀唔同嘅湯底嘅，比較出名嘅呢就係個藥膳湯底啊，同埋一個香草綠豆湯底。咁仲有得位上嘅燉盅湯嘅，比較多人揀嘅呢係個肉汁羊肚菌燉乳鴿啊。大廳價只需要19個8一位嘅咋。咁仲有好多山上嘅食材可以搭配呢啲煲嘅，靚乳鴿39蚊一隻，200嘅老騸雞288蚊一隻。咁仲有好多嘅排骨啊、墨魚滑啊、手打魚滑啊、菌啊、瓜啊、菜啊，好多可以揀嘅，仲有得揀八寶冬瓜盅啊，48蚊一隻啊。咁除咗呢啲之外呢，仲有啲小炒菜㗎，比較出名呢係個薑油浸5年滷水乳公啊，288蚊一煲嘅。咁仲有好多唔同嘅菜式啊，黃金小炒王啦、好味骨啦、煎羊尖椒啊、雞扒啊，咁仲有啲蒸菜啊、小菜同埋啲電飯煲焗飯啊，例如乳鴿焗飯啦，68蚊一煲嘅，黃鱔焗飯68蚊一煲。仲有啲手工點心嘅，咁價格嘅話呢，就由20幾蚊到50幾蚊。咁仲有好多游水海鮮啊，每種海鮮呢有2種做法可以揀嘅，價格就標晒出嚟㗎啦。咁仲有啲主食蔬菜可以揀嘅。除咗呢個菜單之外呢，佢呢度呢仲有好多美團嘅套餐㗎。咁喺美團度搜索呢個餐廳名就可以見到佢㗎啦。咁睇睇有啲咩套餐啦。有雙人餐98蚊嘅咋。咁仲有啲炆羊肉嘅套餐。乳鴿4人餐、冬瓜盅4人餐，同埋豬肚雞乳鴿餐啊，仲有點心添啊，非常之多嘅。咁我哋得2個人，梗係睇睇個雙人餐有啲咩食啦。98蚊可以食到啲咩呢？
首先就係會有個前菜小食啦，之後咧就可以揀乳鴿啦。不過3選2咧係唔可以重複揀嘅。咁佢可以揀紅燒乳鴿、沙薑鹽焗乳鴿同埋一個石鍋冬陰功肥牛嘅，仲包咗一個鴿腎焗飯嘅，仲有2位嘅湯，包咗茶位同埋紙巾㗎啦，98蚊，大家覺得抵唔抵食呢？咁除咗呢個雙人套餐之外呢，呢個135蚊嘅雙人餐都唔錯嘅，就係食原記嘅羊肉煲，包含咗1.5斤嘅生稱羊肉啊。咁仲有啲枝竹啊、生菜、布拉腸搭埋咗一齊㗎啦，包咗茶位同埋煎料費㗎啦。咁我哋呢就用咗1張券，之後呢加多咗一隻紅燒乳鴿，都係33.8嘅咋。有興趣嘅都可以咁樣食㗎，我覺得抵啲咯。最先上嚟嘅呢係前菜醃蘿蔔啊，一碟就10零嚿醃蘿蔔咯，比較大一嚿嘅，有汁嘅，係將白蘿蔔醃成咁樣嘅顏色㗎，聞上去就酸酸地嘅。非常之常見嘅套餐包嘅前菜小食係咩味嘅？聞上去就酸酸地嘅，食落去咧就唔會太過酸，口感好爽脆㗎，可以開胃，亦都可以解膩嘅。無論係飯前食或者係飯中食都可以㗎。就一個比較常見嘅前菜小食咯，味道方面冇咩特別嘅，食得到冇怪味㗎。位上嘅菜式羊肚菌燉乳鴿啊，上到嚟熱辣辣，飆緊煙㗎。咁睇睇呢個湯啊，係金黃色嘅，入邊咧有好多嘅配料㗎，大大嚿嘅乳鴿啦，1/4隻，好多嘅瘦肉啦，仲有好多一條條紅黃色嘅呢一隻蟲草花啦。當然仲有佢嘅羊肚菌啦，不過係呢種尖定嘅羊肚菌啦。同大家講講啊，呢種尖嘅羊肚菌咧，一般喺國內度就係養殖㗎啦。有種圓嘅厚肉好多嘅咧，就係有可能野生嘅嚇，有部分咧可能係仿野生嘅。詳細嘅話，估計又揸好多期視頻先可以有得講啦。嗱，料咧係咁多嘅，聞到肉香味㗎。咁睇夠咗就可以開餐試一試個味道啦。有少少油浮面嘅，幾好肉香味啊！佢嘅瘦肉得幾好，同埋有啲乳鴿鮮味喺邊嘅。個菌咧唔搶風頭嘅，但係都 feel 到佢哋嘅存在㗎。有羊肚菌同埋蟲草花嗰種菌類獨有嘅香味嘅，咁一啲都唔青嘅，個味道都 OK 唔錯。無論係個味道定係個香味，我覺得都係合格嘅。98蚊嘅套餐包埋嘅話咧，唔會蝕嘅，抵飲。咁佢呢種位上嘅盅咧，係可以鎖到嗰個湯嘅香味㗎。佢會比平時一大煲叫嗰種湯咧香好多㗎。咁係類似紫砂壺嗰種原理啊，係主要攞嚟鎖香味㗎。咁佢呢個味道咧甘甘地，飲完之後就會覺得喉嚨會好舒服㗎。不過佢呢個湯咧係以瘦肉嘅味道為主㗎，乳鴿嘅鮮味咧就唔係好明顯咯。飲得多就會覺得比較似瘦肉水喎，雖然就幾好吸收咯。2隻嘅爆汁山炸鴿啊！咁我哋揀嘅咧係1開2，記得一定要1開2喎，1開4就嘥晒佢啲汁㗎啦。隻髀咧係有咁大嚿嘅，好有肉啊，唔乾嘅，有汁嘅。個皮咧係感覺到佢嘅脆㗎，烏有溫度㗎，辣手㗎。咁我哋依家嚟睇睇佢究竟有幾多汁啦。哇，係流汁嘅，而且聞上去係好香嘅，肉香味啊！好嫩啊！呢肉個皮咧有脆喎，而且咧唔係嗰種硬脆，呢種感覺咧就真係特別正嘅，係飽滿多汁嘅感覺啊，好正啊！好香，非常甘香，幾誇張，滴晒汁㗎，外邊層皮係好脆㗎，入邊啲肉咧就好嫩嘅。一入口咧就 feel 到佢嗰種甘香嘅肉香味啊，好正啊！嗱，呢金黃色嘅咧就係佢嘅汁啦，滴滴都係精華，可以滴每一隻匙羹嘅啦，你睇下，真係好犀利㗎！呢種山炸乳鴿咧係好好食㗎，但係一定要盡快食。上到嚟之後咧，最好6分鐘呢個食完佢啊，所以我哋就唔講咁多廢話啦，開餐開餐！真係滴晒汁㗎，你睇下呢隻未搣就已經喺度流緊啲汁啦。所以上到嚟一定要炸淋消滅佢啊！唔好掛得傾偈啊嚇！真係想慢慢食嘅話，建議你就分開點咯，食完一隻再點一隻。雖然要等，但係咁樣可以保證到每一隻都係正噶嘛。啲肉質好嫩㗎，佢連啲骨咧都係嗰種偏軟嗰種骨嚟㗎，咬得到㗎。呢隻乳鴿係真係乳啊，仲係個 baby 啊！保持得好好喎，有之前嘅水平喎，一樣都係咁好食。你睇真係好嫩，好多汁㗎。
呢種乳鴿嘅調味呢，就係鹹香為主，好帶動到個鮮味出嚟㗎，係好正㗎，食到舐舐嚟嗰種咧，佢啲骨呢都有味㗎。再嚟一隻手撕乳鴿，哇！真係好有汁，滴緊出嚟啦已經。啲汁係真係好多㗎，好誇張，滴得到嘅，你睇下，見到佢滴汁㗎，幾犀利，成殼汁咁樣，真係好好肉香味，好嫩嘅肉質啊！佢啲骨咧又夠晒軟喎，連骨一齊食埋咧都唔覺得慘口㗎，冇咩藥材味嘅，主要咧就食個乳鴿嘅鮮味，同埋外邊咧少少鹹香咁樣帶動你嘅食慾㗎，好正好和味。食完咧一啲都唔覺得霸喉㗎，條脷咧唔會覺得鹹到膩咗或者麻咗㗎，係啱啱好嘅程度嚟㗎。沙薑鹽焗乳鴿直接點咧係39蚊一隻嘅，咁默認咧係1開4，因為呢種做法咧就唔會話非常之多汁嘅，所以1開4咧都唔蝕㗎。睇睇佢嘅肉質啦，都有汁㗎，唔會好乾㗎。呢種做法咧依家就比較普遍，但係以前咧我啱開始食黃金鴿嗰時咧，係佢呢度嘅特色口味嚟㗎。嗰陣時咧係話攞個獎㗎。嗱個皮咧係好明顯，好似嗰種鹽焗雞嘅皮咁樣㗎，好緊緻㗎。咁佢仲加咗沙薑落去添，仲有呢白芝麻，成隻乳鴿咧變咗金黃色嘅。開餐啦！鹽焗味咧唔會太明顯嘅，唔係好鹹嗰種嚟嘅。咁佢個外邊嘅皮咧就唔係脆嘅，係緊緻嗰種。好似做過運動嗰種皮咯，一咬落去咧會有彈性之後，啪一聲斷開，入邊咧就係嗰啲比較嫩嘅肉啦。但我始終咧覺得呢種口味嘅話就唔夠山楂好味咯，呢種會比較溫柔一啲，有啲太平淡。呢款更加突出嘅咧係佢香味啊，佢會有鹽焗嘅香味啦，仲有沙薑嘅香味，碰撞出嚟咧係非常之香嘅，好似用咗好多香料咁樣嘅，係好有層次，好特別嘅香味嚟㗎。沙薑咧同薑係唔同嘅喎，沙薑嘅味道咧係好特別嘅，點樣形容啊？我覺得親身嚟體驗一下係最好嘅咯。佢唔似得薑咁樣好辣好辣嘅，加上佢撒咗好多嘅白芝麻，白芝麻咧係有香味㗎，同沙薑鹽嗰齊之後咧係會有3重風味㗎，有漸進式嘅感受啊。雖然咧，我覺得我哋本地人食開紅燒啊，所以就一直都唔係好識欣賞呢種沙薑鹽焗啊。但係依家咁多鋪頭，間間都做佢，肯定有原因嘅。未試過嘅話，可以試一試嘅，話唔定可以發覺到一樣新嘅中意食嘅嘢啊！鴿腎飯上到嚟咧係咁樣㗎，成個電飯煲捧上嚟㗎。上到嚟之後咧，服務員就會問你要唔要加芫茜葱啊？要嘅話咧，佢就會幫你倒落去，然之後就撈勻佢㗎啦。咁因為有電飯煲保溫啊，所以咧係可以保證到佢係熱辣辣㗎。但係都唔好食咁耐喎，如果唔係個底咧係會燶㗎。咁依家咧就已經撈好咗㗎啦。呢啲咧就鴿腎啦，咁落咗好多嘅葱花啦，同埋芫茜嘅飯咧，睇上去係比較乾爽㗎，一啲都唔濕㗎。我成日都會去呢啲乳鴿專門店度食鴿腎飯嘅，唔好睇佢係內臟，但其實佢係好好味嘅。除咗芫茜葱之外咧，佢仲有落冬菇㗎，冬菇片好厚㗎，因為焗過啊，所以佢係會有少少呢種深色嘅位置嘅。呢啲咧就係鴿腎啦，都係咁樣有少少深色嘅部分㗎。鴿腎係好細一隻㗎咋，咁一煲飯入邊咧係會有好多呢啲鴿腎嘅，聞上去係好香㗎。我哋試一試味道啦，好正啊！先試咗個鴿腎先，一啲都唔膻，而且口感非常之爽，飯就完全吸收到鴿腎嘅香味啦，仲有少少鴿嘅鮮味添。個芫茜葱咧都好香啊，齋一啖飯咧都有幾種味道㗎，而且好乾爽，口感好好啊！所以呢種焗飯咧就唔係煲仔飯，但係食出咗煲仔飯嗰種鑊氣嗰種感覺㗎，所以都好正㗎。我睇睇係內臟嘅飯啦，佢係一啲都冇嗰種臟氣嘅腥味嘅，佢就好鮮嘅味道嚟㗎。依家就已經差唔多坐滿晒人啦，黃金鴿咧係比較旺嘅喎，要嚟食嘅話就一定要早啲嚟啦。食飽埋單，一共咧係使咗131個8嘅，咁係加埋咗美團嗰98蚊㗎啦，真係食得好飽喎，好滿足啊！
呢度紅燒乳鴿咧係真係好正，好好食㗎。我哋今次咧食咗兩種乳鴿嘅，仲有一隻咧係沙薑鹽焗。除咗呢兩種之外咧，佢嗰個山楂乳鴿都係好味㗎。如果你係過海大炭沙呢邊咧，可以嚟試一試黃金鴿，出品係唔差㗎，而且真係爆滿晒人㗎，受歡迎嘅店。仲要講嘅大部分都係粵語嚟㗎，係啲本地人嚟食㗎，唔係網紅店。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啊，翻去俾身邊朋友仔。仲有啊，打個小鈴鐺啊，有新嘅影片咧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